大家好，我哋組嘅題目係貓哩貓哩 home， 我哋係嚟自於佛教林炳炎紀念學校嘅學生。我哋呢個主題係源自於我哋觀察到學校會有時有啲貓貓走入嚟我哋學校，就令我哋諗到社會上有流浪貓嘅問題。有啲貓貓冇人照顧，好可憐。有見及此，我哋希望可以領養貓貓，喺學校建立一間貓舍。第一，我哋希望籌集資金，用嚟裝修我哋學校嘅一間課室，嚟改建成為一間貓舍。另外，呢啲錢我哋仲希望購買貓嘅糧食、用具、玩具等。同埋部分用作貓貓日後嘅醫療費用。同時，我哋希望招募一啲有養貓經驗嘅人，教導我哋點樣養貓同埋養貓嘅技巧。而執行方面，同學要先簽回條，先可以進入貓舍。我哋會招募一啲高年級學生照顧貓貓，而老師喺貓舍當值幫手。而點解我哋要做呢個計劃？就係因為養貓其實係一種生命教育嚟，而同貓貓玩亦都可以減壓，舒緩我哋學習嘅壓力。另外，養貓亦都可以培養我哋嘅責任心、仁愛慈悲嘅心，所以係好有意義㗎。大家請多多支持我哋啊！多謝大家。好多謝貓哩貓哩 home。好，睇下在座台下嘉賓有冇養貓嘅人士啊？不過都可以照俾意見嘅。好多謝譚浩源先生。養貓人士啊，即刻收翻隻手先咯。冇養貓，我有貓毛敏感，太可惜啦。我覺得好啊，即係我哋講到去生命教育啊嘛，係咪？我想問一個問題，就係第一，你會點樣去揀選同學去照顧貓貓啦？大家都知道貓貓係生命嚟㗎嘛，咁我哋要好好照顧佢喎。你哋會點樣揀選呢？係你啊，佢啊。要同學先簽咗回條先可以。我哋主要揾嗰啲有啲同學之前有養過貓嘅嗰啲，或者一啲高年級識嗰啲貓嘅資料同埋養貓嗰啲技巧，咁就會讓佢哋去貓舍嗰度當值。我覺得呢個好好喎，因為你可以由一啲有經驗嘅高年級嘅同學，可以去帶住一啲可能冇經驗嘅未必係低年級啦，冇經驗嘅同學，慢慢去學習，投入呢個生命教育，我覺得非常之好。同埋我覺得你最尾嗰個請支持我哋呢，好打動到我，好正，多謝你哋。好多謝譚生，都多謝貓哩貓哩 home。好，同學可以喺呢邊落台啦。